Hello，Stephy 你好。你好，大家好。咁你想問你幾個問題，好簡單嘅啫。你覺得咩為之最佳攝影咧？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最緊要咧就拍得我靚咧，咁就係最佳攝影㗎啦。咁咩為之最佳剪接咧？呢個仲簡單，最緊要咧就唔好剪走我啲戲，咁就最好啦。咁你又覺得咩係最佳攝影咧 ，Ronald？咁仲簡單啦，拍得我啲對手靚就係最佳嘅攝影嚟啦。咁點解唔係拍得你自己靚啲咧？我點拍都唔靚㗎啦，咁咪要靚，我要搞特技㗎咯喎。好啦，咁啊，橋第一個獎項啦，俾你讀。第27屆香港電影金像獎頒獎典禮，最佳攝影得獎者黃岳泰、投名狀。多謝大會評審，多謝各金像獎嘅選民。其實冇陳可辛咧，呢部戲係唔會有黃岳泰企喺度講嘢，因為整個戲我係非常之獲益良多嘅。喺跟到陳可辛對自己個意念同埋追求咧咁努力同埋咁有毅力之下，我係真係學到好多嘢，同埋仲有3位巨星李連杰先生、劉德華先生同埋金城武先生，好多謝佢哋嘅配合。And I would like to thank our producers, Andre Morgan, Peter Lam 同埋 Jojo Chan， 好多謝佢哋嘅對我嘅支持。仲有多謝8個攝影組喺個戰爭場面嗰度跑到連人帶機撲晒落地，但係我哋嗰啲鏡頭都有用到嘅。咁就尤其是我左右 partner 啦，Steadicam 嘅 operator Jimmy Wong 啦，同埋我呢度陳強仲有一定要多謝嘅就係我老婆同我仔對我嘅支持。電影金像獎將會我攞幾多次都